Hello， 呢個就係我好朋友死黨 Winnie。Tony 啊。誒，啲嘢執好晒喎，時間都差唔多噶啦，我哋去機場。好啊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你知我架車泊喺邊度噶啦？呢條就車匙，你同我保管嘅喎。Jackie 啊，我諗我都係唔揸車啦。乜你咁㗎？我細佬教出嚟徒弟冇咁水嘅。你揸車又唔敢，談情説愛又話唔敢，你咁點做人啊？好啦好啦，下咗你。係咯，做人要有啲信心啊嘛，你一定要自己幫自己 make decision， 如果唔係冇人幫到你㗎。我都諗住聽日抽啲時間揾阿鐘出嚟傾下。係咯，咁我安樂啊，玩都玩得開心㗎啦。好啊，咁你玩得開心啲。 Winnie，希望我哋翻嚟聽到你好消息啊！